手指指住個咧就係開關掣，而打橫嗰啲嘅界咧就係一個靜止嘅時間，斜上斜落嗰啲咧就係拉腰嘅時間。咁樣咧，我會準備足夠嘅時間咧，我可以將自己擺上張床嗰度。然後咧，呢個就係嗰個嘅凳係愛嚟咧，動起兩隻腳，使到你個腰骨能夠平直一啲嘅。蘇振邦書整物理治療師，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介紹點樣我將自己咧擺上嗰張牽引或者係拉腰嘅床。然後咧就説我嗰啲嘅關節，特別喺腳裏邊嗰啲關節啦。然後咧就瞓一個嘅晏覺，咁樣就幫助我恢復，而同時咧我可以為自己治療。你咧就要將嗰張床開咗，你可以睇到我咧係移動嗰張床嘅。咁咧就開，咁樣咧你擺好嗰個腰箍，然後咧就 set 嗰個嘅機咧係一個慢嘅速度，咁樣咧我就可以自己咧上嗰張床自己拉自己條腰，然後咧我自己咧就會慢慢嘅瞓上張床嗰度，然後咧就擺兩隻腳喺嗰個嘅凳仔嗰度。咁因為我喐嘅時候咧，嗰個冰剪咧喺個膝頭嗰度就移咗位，咁咧你就擺翻好佢，擺嗰個嘅毛巾咧去墊住嗰個嘅腰箍然後咧就索好佢。咁你要索緊有陣時如果你條褲唔係好緊嘅時候咧，咁我會拉咗落去下邊咧，咁就唔好啦。然後咧就擺另外一條毛巾咧，就喺嗰個嘅胸嘅箍嗰度，咁樣咧就綁實佢。如果唔係嘅時候咧，好多時咧你綁得唔實咧，咁就一路會褪上去，咁咧就會拉到嗰個嘅胳肋底嘅時候咧，就個胳肋底就好唔舒服噶啦。然後咧我就攞喺枕頭底啦，攞3條毛巾，然後咧就攞一個嘅冰剪將佢咧就擺喺我個右邊嗰個膊頭喺個 T 恤裏邊然後咧就用一條毛巾接好佢。接好之後咧，就放喺嗰個嘅膊頭嘅冰剪嘅後邊咁加強嗰個嘅接觸點同埋壓力。然後咧就將2條毛巾就擺喺前邊，因為嗰個 T 恤咧就如果鬆嘅時候咧，你就要用2條毛巾先至可以整到嗰個嘅冰剪咧係貼得更貼嗰個膊頭嘅皮膚表面。我示範將嗰張床褪上褪落，咁咧因為佢可以喐嘅時候咧，就可以增加嗰個嘅拉力。然後咧我就會攞個嘅冰剪，咁咧呢個冰剪咧我就會用紅色嗰條嘅毛巾擺喺度。咁咧呢個嘅冰剪咧就係愛嚟咧敷我嗰個右手嘅手踭擺咗佢先，但係我就唔會用字嘅。然後咧就再攞另外一個嘅冰剪咧，就擺喺另外一條毛巾嗰度。呢個冰剪咧，我就要愛嚟雪我嘅右手嘅手腕。咁咧我就會將個冰剪咧用隻手揸緊，然後咧就用嗰個嘅毛巾咧
就捆喺我個手腕嗰度。因為咧敷冰嘅時候咧，你一定要嗰個冰剪同個皮膚嘅接觸咧係好，同埋最好有少少壓力咧，咁嗰個嘅效果啊更加好。而家咧我就將嗰個紅色毛巾同個冰剪就擺喺個手踭嗰度，然後咧我就攞一個嘅卡，咁咧呢個卡咧就愛嚟咧遮住我隻眼嘅，咁咧就唔會嗰啲陽光太猛咧，咁我就喺度咧就午睡噶啦。咁然後咧我就再用個左手咧就拉緊紅色嗰條毛巾，令到嗰個嘅冰剪咧係接觸嗰個嘅手踭嘅皮膚咧更加好。咁樣咧我就會瞓大約係35至40分鐘啦。然後咧我就會用180個Newton 或者18個 kg， 然後咧我就褪到張床就休息35至40分鐘。我就係咁樣啦，同自己拉腰嘅。咁每一個病人咧，我都會揾出佢適當嗰個嘅拉力。如果唔係咧，佢可能拉完反而會痛多咗。